好，咁咧依家2月就踏入去農曆新年嘅月份啦。咁我知道今年農曆新年咧就喺2月17號，年初一。咁咧原來咧睇過咧就係原來出年咧嗰個傳統咧就係進入馬年。咁啊進入馬年咧又好似即係又唔同一個體系咁啦嚇。咁我哋回顧下舊年啦，同埋咧展望下今年嘅世界啊，睇下我哋有啲咩祈求或者去盼望。不過咧，我喺呢個年初咧，我發覺咧話我哋呢家國家同國家嗰啲政治啊、經濟都好似好亂下咁，嗰啲環境啊、天氣啊都幾犀利嚇。過去一年啲天災啊咁樣，好似咧都有啲令人擔心。究竟而家我哋點樣去睇呢個世界咧？成日話警醒警醒咁，警醒咩咧？好似好亂下嘅世界有陣時。我哋有冇能力去面對呢啲挑戰呢？咁今日信息，頭先姊妹同我哋讀嗰個經文呢，就關聯到末後一啲嘅現象。一提到4匹馬嘅喎，咁馬呢，其實喺聖經呢，好多時呢都係一啲代表一啲嘅好似武力啊，或者係一啲嘅戰爭啊咁嘅代表嘅。咁咧約翰呢，提到頭先嗰4匹馬啦嚇。咁咧就同舊約撒迦利亞書咧所提到嗰4匹馬咧就好相似嘅。咁咧都係對世界一啲唔同嘅刑罰。而呢4匹馬咧係從神而嚟嘅嚇，係審判嘅工具。咁所以咧，即係原來喺預言嗰度已經有講。咁去到我哋嘅使徒約翰咧，咁佢就再一次將呢個4個馬咧再一啲加深去話俾當時嘅人聽，亦都係話俾我哋今日所有嘅信徒聽。嗱，今日嘅世界咧，處於一個好似一個歷史嘅加速器啊！我唔知你覺唔覺得？日日開新聞咧，一陣又話唔知咩晶片又變咗1納米啊！一陣又唔知咩機械人又識打關鬥啊咁樣。或者唔知咩太空船又整到幾多衛星上去，日日都有新嘢嘅。喺個歷史嘅加速器，每一方面咧都喐得好快嘅，就好似聖經咧喺末世嗰陣時之前嗰種相似，樣嘢都好快。嗱，你如果喺屋裏邊咧，你又唔好走上屋頂；你如果喺田咧，就唔好走翻屋企，好快嘅啲嘢。而家咧嗰啲科技啊、政治啊甚至戰爭啦嚇，好多場戰爭，舊年。或者我哋啲病毒啦，係嘛？雖然呢2年咧，好似又冇啲咩全世界大規模嗰啲，但係都喺我哋嘅身邊咧，時時都係一陣又話今年嘅流感啊特別勁啊，又點樣啊咁。即係總之都係好多嘢嘅面對。啲天災又係一時美國依家又話唔知20個州都凍到唔知跌好犀利啊咁樣，樣樣嘢都係好似咧都好似唔簡單咁樣，啲動盪啊變化咧，嗰個程度咧好似越嚟越深，個範圍咧亦都越嚟越廣啊！我哋以前都好似係一笪嘅啫，點解哇唔係喎？一嘢就20幾個州都係嘅喎，咁犀利嘅喎，好似好空前都對我哋好多嘅影響。不過我哋咧而家係一個屬物質嘅世界，我哋好明顯㗎啦，係嘛？我哋全部啲嘢都係物質㗎嘛，環繞我哋，即係好難相信咧呢啲嘢會過去㗎嚇，即係睇到實實在在喺度㗎。按我哋嘅眼光，我哋淨係睇到地上嘅事嘅啫，我哋又唔係咁容易睇到天上嘅事，又淨係睇到而家嘅事嘅啫。我唔會成日望住將來嘅事咁樣，成日掛住將來嘅事啊！而家啲嘢未搞掂又淨係睇到物質嘅事，亦都睇唔到一啲嘅靈界嘅事，係咪？但係我話俾大家聽，一切重要嘅、關鍵嘅事，都係屬於天上，都係屬於將來。我哋而家呢個物質同埋喺地上嘅事、現在嘅事咧，
唔係一啲重要同埋關鍵。我哋咧人生喺在世都係好短，但係一啲重要同埋關鍵嘅事都係屬於將來，都係屬於天上。而且咧呢啲地上嘅嘢，一切都會改變，好多嘢都會改變嚇。即係睇翻我哋今日嘅社會同我哋20年嘅社會已經真係分別好大，而且速度咧會越變越快。咁要面對呢啲挑戰咧，信徒對信仰真係都有打擊噶嘛，係咪啊？好似都樣樣嘢都變化得咁快，究竟點樣去面對我哋末後嘅世界咧？有啲咩準備咧？我哋都要求主幫助我哋啊，讓到地上嘅挑戰，我哋依家今日點樣去處理？信徒自己本身亦都有挑戰，末後嘅挑戰，每一樣都係衝住我哋每一日嘅生活而嚟。咁我哋究竟作出咩準備啊？我哋都要求神幫助我哋。我哋一齊低頭禱告。生命嘅主，永恆嘅神，求你幫助我哋有智慧、有洞察、有能力去面對今日嘅瞬息萬變嘅世代，預備進入永恆嗰個嘅心態。以上禱告係奉靠救主耶穌聖名嘅祈求，阿門。地上咧嘅挑戰咧，經文講到4匹馬嚟審判世界噶嘛。呢啲審判咧，其實都話頭先可能讀到話啲咩天災人禍啊、地震啊嗰啲，喂，歷世歷代都有噶咯喎，唔係而家至有噶喎。不過可能有啲唔同程度啦，係咪？都多次局部應驗咗噶啦。點解你覺得係而家嚟緊指係而家咧？係咪？馬太福音指咧呢啲一切嘅大災難嘅起頭係一啲一啲咁樣去局部咁樣發生，係大災難嘅起頭。4匹馬嘅審判咧，係將來主再嚟嘅時期咧，所有所講嗰啲嘅審判咧，喺耶穌再翻嚟嘅時期咧，先會完全應驗嘅。呢4匹馬咧喺啟示錄講咧，就有分別有白啊、紅啊、黑啊、灰4匹馬。咁我哋分別睇下佢4匹馬講啲乜嘢。第一匹馬出現呢，佢又騎在馬上，拿着弓，並有冠冕賜給他，他便出來，勝了又勝。佢個姿勢咧係好似高舉勇力嚇，高舉戰爭得勝嚇，坐喺上邊拿住一把弓咁樣嚇，一把弓。咁咧喺羅馬帝國嘅時代咧，嗰啲得勝嘅將軍咧，多數都係騎白馬嘅，白色嘅馬。咁所以咧，騎白馬帶住弓嘅人咧，係一種必然勝利嚇，喺嗰個時代係必然勝利嘅象徵。所以而且當戰勝嗰啲將軍咧，翻國家咧，翻到去自己個國土嘅時候咧，仲會騎住匹白馬，凱旋咁樣咧，巡視各地，顯示佢即係嗰個遊行，顯示佢嘅勝利。顯示勝咗啊！再勝，話俾你聽，我哋而家勝咗。咁佢手嗰隻騎住馬嗰個人咧，隻手拿住把弓嘅，係武器啦，代表末世嘅災難咧，可能部分都係由武器引起嘅。嚟到今日咧，武器嘅威力係幾可怕，我哋都大約都知噶啦。即係有陣時聽新聞啊咁樣。現在地球嗰啲核彈數量啊，原來一次爆炸晒佢咧，嗰啲威力可以將整個地球咧爆幾次。咁你話幾犀利？而家只係大家藏住啊，大家都唔喐，係咪？好大危機嘅，啲殺傷力好可怕，係咪？但係咧，雖然係咁啫喎，但係世界各國咧，無論佢暗中又好，明示又好，仲係仍然進行緊軍備競賽。認定武力先係至上啊！嗰啲國防軍備咧，年年都上升嘅真係好犀利。咁咧，即係新聞聽到啦，多國都一路係咁增加軍備嘅，好似話將呢個世界咧，邊個有力有能力咧，就邊個話事
成日聽到話戴立叢林法則，所以一定要最威最有力嗰個。呢啲咁嘅武力嘅氛圍咧，其實籠罩咗整個世界，時時都聽到啊。加上啲而家嘅武器層出不窮啦，有電子戰、科技戰、太空戰，全部啲高端嘅，又啲量又好多嘅，真係做到咧，佢哋一定要做到勝咗，一定要勝咗再勝，讓到整個世界其實陷入冷戰，趨向戰爭。好多國家要建立霸權，吞併其他嘅領土。我哋要喺呢啲咁嘅服喺強權嘅統治之下，有陣時我哋都會驚嘅。成日有57個州喎，我有陣時諗地我都驚地啊！真係唔知會唔會成為實，唔知會唔會成為真實啊！我哋就係喺咁嘅政治氛圍嘅生活，呢啲係今日好多世界國家嘅寫照。我哋就係活喺一個咁嘅世界。咁第二匹出場嘅馬呢，係紅色嘅，佢係有權柄給了那騎馬的，可以從地上奪去太平，使人彼此相殺，又有一把大刀給他。我哋人嘅生存呢，我哋好相信噶嘛，物競天擇，係咪？適者生存，強嘅咪生咯，係咪？先下手為強掠奪晒好多嘅嘢，一路要增勁。所以喺咁多以來，就是話喺和平嘅世界，但係嗰啲國際戰爭內戰種族戰甚至喺國內黨與黨嘅爭戰唔停㗎。咁紅色啲匹馬嘅紅色呢，好似有少少關乎流血戰爭嘅。當中仲話呢隻馬嘅呢，騎馬嗰個係揸住一把大刀，係殺人㗎嘛，大刀係咪？然後咧殺咗人又等你哋自己彼此相殺，係有一個暗示一個軍事武力嘅統治釀成戰爭。其實好多卷福音書都其實講到咧，喺末後咧，民攻打民，國攻打國，無論你內戰國與國之戰唔會缺嘅。踏入21世紀咧，嗰啲戰爭真係好犀利嚇。淨係去年即係我講2025年，好多場戰爭中東有以巴、以伊，歐洲又有俄烏，印太又有印巴，亞洲又有泰柬，北非又有蘇丹嘅內戰，拉丁美洲有美國委內瑞拉一場接一場爭奪太平，好似係爭奪太平。其實係奪去地上嘅太平。除咗真正嘅戰爭呢，因為而家呢，即係極端主義，個個都係利己主義美國優先係咪？我個國家優先我哋個民族優先。呢啲利己嘅主義全部抬頭，互相競爭，人與人之間個信賴都係會破壞，種族與種族之間有仇恨，階級與階級一啲主義我同你嘅主義唔同，主義與主義嘅爭鬥，喺好多唔同形態嘅唔同嘅層面咧，都有紛爭發生，而且個強度咧係越嚟越犀利，形成好多國家其實好紛亂不安。我哋喺加拿大真係好感恩，好和平。其實真係好多國家好紛亂，立亂有啲貨幣話一蚊美金跌到唔知百幾萬，佢哋嗰啲幣喎。咁你話生活喺嗰啲咁嘅地區，個人真係邊有安全時時都係好立亂咁紛亂嘅。世界和平社會安寧呢，只會越嚟越少，影響全球。不過親愛弟兄姊妹，唔使驚，我哋要堅定。因為主耶穌有講過嘢俾我哋聽㗎，俾我哋定心丸嘅。佢話你哋要聽到咧，打仗同打仗嘅風聲，唔好驚，總不要驚慌，因為這些事係必須有嘅，只是末期還未到。呢個神咧都俾我哋知道，我哋而家究竟喺邊一個階段有㗎呢啲嘢，
只會越嚟越多，但係末期還未到。我哋只要警醒行，神已經俾咗一個咁嘅信息我哋，咁我哋就照住去行我哋嘅生活。咁咧第三匹咧就黑馬啦。咁見有一匹黑馬騎在馬上，手裏拿着天平，一錢銀子買一升麥子，一錢銀子就買3升大麥，酒和油和酒都不可糟蹋。天平咧有貿易嘅意思啦，即係交易啊、貿易嚇，以經濟掛帥啦。咁嗱，而家我哋人類生存咧都唔離得開經濟㗎啦，係咪先啊？正所謂冇錢就萬萬不能啦，冇錢點過生活啊？係嘛？一定要有經濟。除咗生存咧，我哋除咗即係好 basic 嗰啲嘅經濟咧，生存嗰啲需要咧，我哋仲嚮往物質嘅追求噶嘛。但係呢啲一切都要付上代價㗎。我哋要付上勞力啊、能力啊、時間啊、智力啊，去獲取呢啲咁嘅物質啊，同埋享受。呢個源頭其實有追溯到去創世記第3章咧，神俾我哋嘅咒詛係人必汗流滿面才能糊口啊！我哋又唔好忘記呢個神俾我哋呢一個嘅教導，唔好太過爭競啊！你乜嘢嘅時候汗流革面都係糊口嘅啫。喺好多嘅事上，我哋唔好太過勉強。我哋而家除咗賺咗糊口啊，要足夠嘅，更會追求無止境嘅享受噶嘛，係咪？結果咧，我哋有陣時為咗追求一啲嘢咧，一生勞碌，可能成為一啲俾人操控嘅一啲嘅，自己都唔知嚇，俾經濟操控啊，搏命去做3份工啊，定唔知點樣，為咗即係唔知有啲理想啊咁，好擺好多時間落去，俾經濟俾個錢操控咗，自己都唔知。甚至有啲國家咧，亦都而家係以經濟去操控其他國家。有啲咩啊？用貨幣啦、債券啊、關稅啊、經濟制裁啊，去操控其他國家嗰個發展。唔係人同人啦，國家同國家都係去向一啲國家施壓，甚至喺國內有陣時都用唔同嘅方式股市啊、稅收政策啊，嚟，即係將個社會咧去劃分，造成呢有陣時咧有錢嘅人咧就享受奢華嘅生活，因為呢啲係利己貪婪啊嘛。哇！美國嗰個嘅貧富懸殊都幾犀利，嗰啲唔知7大有錢嗰啲事業啦嚇，嗰啲咩車啊、電話嗰啲，個個都幾萬億㗎嘛，嗰個嘅嘛，身家幾萬億。嗰個貧富好犀利嚇，兩極化嘅。最低層嗰啲貧苦階層咧，越嚟越窮嘅稅越嚟越重，福利越嚟越少，官商咧就越嚟越富有嘅喎。同埋咧，黑馬咧，除咗係講經濟咧，佢個天平啊嘛，佢喺嗰個經文下邊第二部分咧，佢有講到一啲嘅買嘅嘢嘅，一錢銀子買到一個麥子，好似係糧食嘅關於。咁但係其實據而家嘅科學嘅發達咧，發明咗好多嘢㗎，有食物基因改造啦嚇，特別即係好多基因改造嘅食物，我哋喺超級市場買到㗎啦。又用大量嘅機械人咧代替人手嗰個嘅耕種啦，好多嘅生產改善咗嚇，無論技術產量都層出不窮嚇，好多改進咗，應該唔使為食物擔憂嘅。但係因住戰爭、環境嘅破壞，加上人嘅自私，好多嘢都分配不公嚇，有啲係食到倒，有啲真係冇得食。嗰啲物資咧，有啲真係好欠缺嚇。咁經文提到1銀錢咧，1蚊咧，1錢銀咧就買到1升嘅麥子。咁咧一錢銀就係一個人嘅1日嘅工錢啦。
喺嗰陣時買到一個人嘅一天嘅糧食，一升嘅麥子係夠一個人一日食。咁麥子咧係有錢人嘅糧食嚟嘅，但係喺佢當時咧，如果唔係經濟差嘅時候咧，一銀紙係可以買到10至15升麥子嘅喎。咁你諗下，由10至15升至到買到1升，咁你話諗下貴咗幾多？係咪？咁咧，然後咧就話一錢銀紙咧，又買到三升嘅大麥咁啦。大麥咧就係粗糧，即係嗰啲下等啲嘅米糧啦。咁咧一個人咧一日嘅工錢咧，只係夠買一天嘅，即係成家人夠食嘅糧食，乜嘢都唔包噶啦，淨係夠買糧食啫。其他咩醫療啊、衣着啊，你唔好諗啦。咁你諗下嗰陣時嗰啲糧食係幾咁不足，或者甚至嗰時因為糧食不足係要分配啊，即係好似以前中國即係要攞糧食券先有得買咁樣。嗰陣時啲生活可能係會越嚟越困難。咁我哋都要明白啦，即係而家啲經濟有時差嘅時候。嗰個食物庫真係越嚟越多人去攞，冇辦法，因為嗰個嘅物價都係飆升，對一啲嘅比較低收入嘅人咧，係其實真係好重負擔。咁既然啲嘢都咁貴啦，食物都 basic 嘅食物都咁貴，酒同埋油係一啲奢侈品，更加係買唔到噶啦，更加唔可以糟蹋。不過歷世歷代咧，其實都有不斷發生饑荒噶嘛，唔係淨係今年啦，時時都有饑荒噶啦。不過我講啲數字俾大家聽。2025年呢，聯合國統計咧，全世界啊，每一日有25,000人死於饑餓。你諗下個數真係好大，一日全世界每日有25,000人死於饑餓。未死嗰啲咧都有7億人，仲而家就嚟死嗰啲咧都有7億啊，係唔夠食物嘅，好嚴重，係7億人係面臨死亡嘅，啲食物都唔夠生存嘅，有7億人，好大嘅數目。另外有23億人咧係唔夠食物嘅，緊掹緊嘅啫。你知唔知23億7億呢？佔全世界總人口咧28%，多過1/4人唔夠食物，甚至餓死。我哋即係喺我哋呢度咁富裕嘅世界咧，我哋好難想像到呢啲嘅數字啊！但係呢啲饑荒只會越嚟越嚴重。主耶穌曾經預言過末世嘅情況咧，多處必有饑荒。喺末後咧，因為糧食短缺、饑荒頻發咧，一定會成為常態嘅，而且要面對好多金融危機嘅挑戰。呢啲都係我哋要諗下，究竟我哋依家有啲咁嘅遠景係咁嘅時候，我哋要點樣去生活咧？第4匹咧係灰馬喎，見有一匹灰馬騎在馬上，名字叫作死。陰府也隨着他，有權柄賜給他們，可以用刀劍、饑荒、瘟疫、野獸殺害地上1/4人。經文講到咧，呢隻馬帶嚟有死亡嘅陰影嚇，因為咁多天災人禍一路帶住啲即係死亡嘅陰影嚟到所以喺2卷福音即係幾卷福音書都講到咧，提到有地震啊、饑荒啊、瘟疫。呢啲嘢會出現嘅，地震嘅強度個面積嗰個嘅面積只會越嚟越嚴重。19世紀只係2000幾次有錄得，但係去到20世紀咧已經過萬次，而且係有加劇。而且瘟疫咧，我哋都睇到啦，喺啲家近代啦我哋嗰啲咁嘅病菌咧，好似越嚟越犀利。而家喺印度又話發現咗一隻叫做咩
尼泊病毒傳染緊㗎啦。希望即係能夠禁止到啦，因為個死亡率好高嘅呢隻病毒，又冇藥苗，成75%㗎。咁所以咧，即係因為而家即係大家都有去旅行啊，即係運輸啊，好容易傳播啊。將來嘅一定係會乜嘢都係會全球性㗎啊。所以咧，經文講到將來會奪去地上1/4人口喎，咁緊要喎。而家如果以而家嘅人嘅人數咧，80億1/4成死咗20億，好大個數目係咪啊？咁所以第4匹馬嘅災害咧，其實係綜合咗前邊3匹馬嘅災禍啊，一切咩戰爭啊、瘟疫啊嗰啲嘢造成嘅一個好犀利嘅一個結果。咁呢匹馬咧就叫做死啦，作死添嘛，叫做咁咧，仲話有一個陰間係隨住佢嘅。咁嗰個陰府咧，其實係死人去嘅地方啊嘛。其實係暗示，其實好多人係走向滅亡，未得救㗎。陰府隨着佢，將來整個世界被審判啊！好多人都未得救。聽下弟兄姊妹喺咁可怕嘅災害嘅裏頭，好似冇晒盼望係咪？哇！好似雖然未殺到埋身，我哋都照常過生活。但係好似都幾嚇人一啲嘢，但係咧唔使怕，唔係全無希望。所有地上嘅人而家仍然有悔改嘅機會。嗱，喺異象裏邊咧，使徒約翰就見到又話祭壇咧下邊咧有一啲為神犧牲嘅靈魂喎。咁呢啲係咩人嚟㗎？呢啲就係為咗神去持守啊、傳揚福音嗰啲殉難者。咁喺末世嚟臨之前咧，即係殉道啦。咁我哋咧做信徒咧，應該咧嗰個逼迫應該會越嚟越犀利嘅。我可以同大家講，喺各方面我哋嘅信仰一定會越嚟越被收緊。之前我哋上個禮拜阿 George 講話C9法案，就係收緊一啲嘅言論對某一啲少數人嘅或者係唔公平啊，或者唔係平等啊咁樣咧，即係有犯罪嘅一個嘅可能性㗎。咁而家即係暫時佢暫停咗討論啦。呢啲咁嘅法案咧，只會越嚟越多嚇，一路收緊嚇。將來如果到好末後嘅時候咧，被殺害嘅唔係即係稀奇嘅。每個世代咧都有殉道者嚇，咁有啲殉道者咧，我哋就知佢身份啦。但係有好多係無名英雄噶嘛。咁所以喺個祭壇下邊就呼求啦。佢話神啊，你唔審判地上嘅人咩？俾我哋伸流血嘅冤啦！你等到幾時啊？咁樣好想耶穌快啲為佢哋伸流血嘅冤情係咪？唔好俾啲惡人橫行霸道。我好相信耶穌咧，邊個為耶穌申道，邊個為耶穌受苦嘅人咧，耶穌一定知道。所以主說，還要安息片時，等着一同作僕人和你們的弟兄，也像你們被殺滿了數目。點解神要審判仲要等呢？有啲原因嘅。第一咧，犯罪我哋虧缺咗神嘅榮耀啊！我哋個個都犯罪。當殉道者累積咗個數目，神真係嗰個榮耀係得到補足。第二咧，神最重要呢個就係神願意人人悔改，唔想一人沉淪。因為咧，如果個審判遲啲嚟，就會有更多人得救。主所應許尚未成就，有人以為他是耽延，其實不是耽延，乃是寬容你們，不願有一人沉淪，乃願人人都悔改。所以仍要等候，因為時候未到，還有信徒要為主犧牲，要等待為主殉道嘅數目足夠。呢個係神嘅計劃。喺主返嚟之前呢，地上仍然有好多忠心嘅門徒啊！我哋都要喚醒好多仲未歸向神嘅人啊，為主大發熱心去作見證
呢個係我哋嘅本分。為主犧牲未使去犧牲到性命嘅，但係點都要為主犧牲，因為將來末世嘅社會好混亂比起我哋而家係更加差嘅。我哋而家喺咁好嘅時代，我哋更加要做好末世嘅時代，無可否認當時信主付出嘅代價仲更加大，更加要受害受死嘅信徒更加多。但係嗰陣時咧，亦都會有好多甘心樂意完成主使命嘅信徒。我哋知道神揀選以色列人呢，跟隨神，神就賜福。後來以色列人唔跟隨神呢，咒詛就落到佢哋身上。呢一個咧，希望成為我哋嘅鑑戒。跟隨神同埋唔跟隨神有不同嘅後果嘅。喺末後嘅時候，神不但只要審判以色列人，更會審判整個世界。不過咧，主咧仍然有一個行動咧，安慰嗰啲殉道者噶，就賜件白衣俾佢哋，俾件白衫佢哋先。佢哋喺主嘅眼前已經係潔白，佢哋嘅行為已經主就知道，佢哋嘅勞苦主都紀念，表明佢哋已經係得神拯救。佢哋咧要將來一定會從死裏復活，與主一同作王。親愛弟兄姊妹，主耶穌基督俾我哋嘅應許，佢一定會再翻嚟，對信徒係一個好大嘅安慰。我哋依家有陣時做咗啲蝕底嘢，或者我哋今世好多嘢為咗信仰，我哋唔係好如意好多嘢我哋犧牲咗。主會翻嚟我哋有安慰，主一定係知道我哋為佢擺上啲乜嘢。但係對啲不信者係一個災禍，因為嗰陣時主再翻嚟係一個最後嘅審判。咁末後嘅挑戰呢，按住經文嘅啟示呢，末後宇宙會發生大震動嘅會發生大震動，世界陷入好混亂嘅，地上呢活住同埋死咗嘅人呢都要接受審判。有3方面，我哋同大家睇下末後嗰個境況包括日月都會震動經文頭先係咁寫噶嘛，天地又會變動，信徒要有咩行動呢？主耶穌咧喺橄欖山講到咧，佢話提到末世咧，佢係那些日子嘅災難一過去咧，日頭就變黑，月亮也不放光，眾星要從天上墜落，天勢也都要震動。根據天文學家嘅研究咧，發現原來太陽表面有好多黑子嗰啲叫做黑洞啦咁咧一天比一天擴大，越嚟越多嘅。咁咧話咧，其中一個洞咧，嗰個黑子咧，大到有10萬個地球咁大嘅，有粒最大嗰粒咁原來太陽都有衰老嘅一日，越嚟越增多嘅時候咧，太陽有一日都會用盡會變黑，月亮都無光，好自然嘅結果嚟嘅呢啲當太陽失衡，宇宙咧都會有好大嘅變化啦、震動啦，天上啲隕石流星失咗嗰個嘅運作咧，可能大量衝落嚟地面好多嘅景象都係好恐怖。咁我唔知呢啲只係按住一啲天文學家咁講嘅啫。我係唔係我就唔知啦。咁我唔係預言家係咪？咁但係咧呢啲嘅如果真係會發生嘅，造成嘅破壞咧，樓宇倒塌、人畜死亡，呢啲係我哋可見嘅日月震動係非常之恐怖。咁到天地震動啦，而家世上嘅災難咧好多時係地區性噶嘛。日本又海嘯，邊度地震咁我哋有陣時邊度會海嘯？東京海嘯，我哋逃去唔係東京，上次唔知邊度海嘯，就逃去即係日本嘅第二邊啦。即係有地方逃噶但係咧自然界，如果將來自然界嘅大災難咧係無處可逃，神嘅審判會越嚟越勁。將來嘅大審判嘅時候咧，天地移位嘅經文咁講佢話天就挪移，好像書卷捲起成卷咁山嶺海島都挪移晒個位，全世界嘅唔知逃去邊。嗰啲自然嘅災難係全球性嘅，到時咧無論你喺地上人世間嘅地位財物有幾大力量都唔可以幫助到我哋逃難。其實自然界嘅改變亦都係一啲都唔稀奇。
我哋今日人類都唔愛惜自然嚇，時時破壞。我哋知道地球嘅臭氧層都好穿咗個窿，已經好多年，所以我哋而家嗰啲天氣咧，即係轉變得咁犀利啊！溫室效應就係令到好多嘅自然災害變化得好快。但係我哋啲仍然好剛硬嘅喎，啊，社會紛亂啊，唔信耶穌嘅喎，我哋都係呢啲係自然界嘢嚟㗎啦，係咪？但係咧，因為咁嘅時候咧，災害越多咧，你唔好諗住人心只會越嚟越好，人心只會越嚟越壞。有酒得罪就今朝醉啦，係咪？點會越嚟越好啊？所以咧，真係只會越嚟越壞。而經文咧又提到有7種人嘅喎，佢地上君王、臣宰、將軍、富戶、壯士和一切為奴的、自主的，代表各階級，其實係覆蓋咗全人類。無論有幾風光、幾偉大，到審判嘅時候，冇人能夠站立得住，冇人可以躲避，無處可逃。每一個人都要面對呢個審判，呢個就係將來末後嗰個嘅光景。咁信徒要點做呢？信徒有啲咩行動呢？4匹馬咧話俾我哋聽呢，歷史其實都進入一個最後嘅階段，或者呢個階段好長都唔定，我唔知嚇。我哋咧依家好明顯，我哋都係要面對啲假信仰即係戰爭饑荒、死亡，時時都喺我哋周邊有發生，係咪？程度越嚟越深，個範圍越嚟越大。但係呢啲咁嘅審判，點解係咪神嚟嚟啦？點解要搞咁多呢啲嘢咧？其實有原因嘅。神希望藉住呢啲咁嘅災難咧，希望人能夠改邪歸正除去一啲罪，翻去神嗰度。希望人明白冇神靠自己咧，好多嘢都唔可以搞得掂嘅。要遵守神嘅教導去過生活。因為他們憤怒的大日子到了，誰能站立得住？常常都俾一個警號我哋唔靠神嗰啲嘢，只要殺到埋身下。我哋唔係話靠啲科技就可以搞得掂，火山爆發科技都搞唔掂，係咪？天然嘅嘢唔係話想搞得掂。如果我哋時時都係忽略呢啲咁嘅警戒咧，到時真係審判嚟到嘅時候，驚慌失措。去呼喊神啊神啊，我係信你嘅，懊悔都可能會遲咗啲，係咪？而家我哋嘅經濟天災或者啲病毒饑荒，周圍都係嘅戰爭無日無之嘅。我哋互相去傷害，弱肉強食，甚至親近嘅人，我哋都係反面承受唔高興一啲就唔高興，係咪？唔中意，唔好講遠啦，自己近周圍有陣時自己都係人與人之間。自己都搞到亂七八糟嗰啲關係，係咪？呢啲敗壞其實都一向呢啲跡象都係指向末世神嘅審判一定會落到人嘅身上。不過咧，當人喺唔理想嘅環境咧，喺低潮患難嘅時候咧，有陣時咧經歷唔如意，真係會謙卑落嚟，更容易信主嘅。我記得嗰陣時911之後咧，話好多人信主，我唔知係咪啦，但係報道係咁講啦。即係有陣時喺啲咁唔係幾理想嘅時代咧，其實係更加容易叫人悔改歸主雖然喺過程上邊都好艱難嘅，而家呢樣又話唔講得你咁樣你控制人講道叫人信耶穌，你侵犯人自由咩都有可能發生噶嘛，係咪？好危險嘅，有逼迫嘅。但係咧，神會加力俾我哋，同我哋一齊同工，按住神嗰個嘅啟示話俾我哋聽咧，喺末後隨時都有巨大嘅變化，我哋都有呢個心理準備，唔好諗住日日都係咁噶啦。籌備10年後點樣去鋪排我嘅人生咁樣，唔好作得，唔係話叫你唔好作計劃，唔好作到完美到好犀利嗰啲啦，唔需要嘅，因為真係有陣時巨變，有陣時突然間就嚟到噶啦，係咪？所以唔好淨係顧住目前嘅事。着重物質嘅事或者一啲諗住點樣去玩咁樣，追逐名利咁，糊塗咁樣度咗一日。我哋要警醒
你們不可停止聚會，好像那啲停止慣了嘅人，都要彼此勸勉。既知道那日子臨近，就更多如此。親愛弟兄姊妹，求主幫助我哋去相信，主係掌管呢個地上一切嘅事嘅，保守信佢嘅人所有嘅意念，將來喺末後嘅日子幾艱難，都仍然站立得住嘅。根據現在世界咁多嘅挑戰，其實顯明主再來嘅日子都快，就是唔喺我哋在有生之年見到，都係好貼近。我哋求主咧幫助我哋有多啲嘅使命去傳福音俾未信主嘅人，讓我哋快快相信進入基督。而信徒自己咧，亦都隨時做好準備多啲睇下天上嘅事、將來嘅事因為呢啲係關鍵同埋嘅事咧，都喺將來同埋天上嘅。因為咧，人類嘅避難所係神神是我們嘅避難所，是我們嘅力量，是我們患難中嘅隨時幫助。我哋唯有去返神嗰度，我哋先有嗰個嘅平安穩妥咁樣去過生活。我哋一齊低頭禱告。昔在今在以後永在嘅主，感謝你嘅寬容，讓更多人有機會去得救。求主賜俾我哋能力，可以完成你交託俾我哋嘅使命，又幫助我哋隨時警醒，仰望等候你嘅返嚟。我哋以上禱告係奉靠救主耶穌聖名祈求，阿門。